靜啦，我哋尤其是我哋話佛像，我哋點樣呢？真係淨身嘅，淨身嘅意思就係沖晒涼、洗晒頭，真係唔食嘢。即係你食咗啲污糟嘅即係垃圾食物，其實你已經係裏邊污染咗啊！你會發覺你個頭腦係唔清晰嘅，或者唔知你有冇留意食咗啲唔乾淨嘅食物，或者係好重味嗰啲，我唔知係有啲咩嘢溝咗落去啦。你個身體係唔舒服嘅，你覺得唔乾淨㗎，真係有呢個感覺㗎。我哋真係靜晒身，然後先至去畫佛像。咁所以畫出嚟嘅佛像係唔一樣㗎咯，嗰個氣質係唔一樣。好開心嘅其實。好開心㗎，真係好開心。呢個係一個修行嚟嘅，我覺得係自我嘅一個修行，係好好好感恩嘅。所以咧，我哋成日話同台食飯咧，有500世緣分。其實我哋同台去講呢啲修行嘅嘢，同埋一齊去學習呢啲咧，我覺得唔止500世，可能好多好多世。唔係你可以坐得喺度嘅，其實真係唔簡單啊，係好唔簡單。如果唔係你街嗰度咁多人行過，你又唔會搲個人走出嚟傾偈㗎。冇錯冇錯，認識唔同人先至黐埋一齊喺。係啊，同埋仲有喎，我哋今日咧，我哋真係好無私咁樣掟啲嘢出嚟，而呢啲嘢，我覺得係上天咧通過我哋嘅口同埋我哋咁樣去抌出嚟。呢個項目咧，我哋成功到咧，我哋真係好唔一樣。喺我哋人生裏邊，我哋係揭開一頁係好豐盛嘅一頁咯。我覺得咧，無論將會發生係點樣啦，我覺得我哋會係上天派落嚟嘅使者去做呢樣嘢咯，好有呢種感覺。所以好感恩啊，感恩大家一齊啊，真係我哋冇分高低，就係對呢件事，我哋就係一齊去付出一啲努力，或者係一啲我哋嘅諗法 whatever， 總之係用喜悅嘅心，就好似做活禪咁樣，我哋就係做就得㗎啦，唔需要有太多嘅judgment喺裏邊咯。當中我覺得係會有啲情緒出嚟嘅，一定會有嘅，冇可能冇嘅。但係呢啲其實係一個淨化同埋自己消業嘅過程嚟嘅，唔好 care 呢啲嘢。我哋係對呢件事，唔好對人或者係批判自己。我哋一路咁樣行，一路咁樣行，甚至更大更闊嘅一個軌道嚟咯。